咁啊，各位網友，好耐冇同大家傾偈啦。咁啊，今日咧就有咩話題同大家傾咧？咁啊，都係關於即係喺網上睇到一啲媒體嘅報導啦。咁啊，關於龍小姐啊，咁啊，其實都即係幾多人講過㗎啦。不過我又即本伸一腳加多腳咁啊，走嚟加入戰團去傾下講下啊。咁啊有。係咪星島啊？好似係就話即係拍到阿明報係嘛？咁就即係拍到就話阿龍小姐即係忽然富貴又行名店飲富貴下午茶咁樣咁另外咧有報道又話邱生咧就好似好落寞咁啊，去完一個宴會之後咧就冇揸車，咁啊走去搭巴士搭2蚊巴士翻屋企咁樣咁啊，其實雙方即係都有同媒體咧，即係有解釋過嘅。咁啊，龍小姐就話，因為即係其實即係只不過係一場誤會咁啊，佢揸住個食完晏晝咁啊，揸住個外賣袋食唔晒嘅乾炒牛河咁啊，係咪去名店度行個圈咁點知係俾人影到。咁啊，講成又話即係行名店又話飲下富貴下午茶咁啊話忽然富貴咁樣，咁其實即係呢啲字眼咧，忽然富貴呢啲字眼咧，其實即係都係有啲播毒嘅成分即係同向人打毒針即係好似講到話阿龍小姐咧，即係而家咧即係紅啦即係新發財咁要去呢啲名店嗰度，即係沖撐下買啲名牌袋嚟沖撐下場面咁樣，即係有啲咁嘅意思嗰啲錢即係又唔知點樣嚟嘅，即係我覺得係有啲咁樣嘅暗示性喺度咯。咁其實大家都知啦，咁龍小姐出道都日子都唔算話短啦，咁由即係17年喺菜街一路到而家，咁特別喺菜街嗰幾年咧，其實我相信即係都收入都唔錯嘅喎。但係大家喺片嗰度都睇到啦咁龍小姐亦都即係搞過咁多演唱會咁多活動，咁你得到即係相當好嘅成績嘅，咁變咗即係你話忽然富貴咧，就完全講唔上唔係嗰回事。咁你話龍小姐即係買名牌，咁呢啲係好平常嘅事嚟啫。咁如果人哋揾到錢中意買乜咪買乜咯，係嘛？咁龍小姐自己本身即係喺菜街嗰個時期咧，好似咧就係喺快手嗰陣嘅直播都成日都有講啦。咁就係即係關於佢做嗰啲所謂代購嘅業務，咁幫一啲國內嘅朋友即係去選購一啲即係香港嘅產品啦，或者係啲名牌子嘅手袋皮鞋或者衫首飾諸如此類。咁龍小姐即係對呢方面都相當有心得，好有認識嘅。咁佢自己即係亦都即係有啲衫咧，即係譬如都係名牌子嘅，咁你都見到都係着得好靚。咁所以即係絕對唔係話即係而家紅啦，咁忽然間即係唔知忽然富貴之下咧，走去即係參入去行下名店，即係沖撐下場面，就唔係嗰回事嚟嘅。咁關於到話邱生咁樣，邱生即係佢之前即係除咗話回應過 Hello Kids 嗰次事件之後咧，一直都即係冇同新聞界即係再講呢件事嘅。咁今次唔知點，即係因為搞嗰個盧國沾紀念演唱會啦，咁變咗即係接受啲媒體訪問嘅時間咧，咁變咗佢有回應到，咁即係講翻就話喂，咁即係我都有喺我嗰度寫啦，咁即係話喂，咁你一個人飲咗去宴會嘅場合如果飲咗酒嘅，咁梗係唔揸車啦，有乜出奇咧？咁去到60幾啦，咁你有張車卡嘅，咁你搭車唔通唔用嗰張卡係要俾貴啲車飛冇人咁傻啩，我諗真係咁搭2蚊車有乜出奇咧？咁亦都絕對唔能夠話因為去搭公共巴士咧就覺得佢話而家即係生活唔同咗啦或者即係嗰個走咗下坡啦咁樣，咁我覺得又唔係嗰回事嚟嘅。咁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得意嘅咧，就係
咁唔知大家有冇留心聽到佢點樣講啊？咁即係有人就問佢就話：喂，點解今次嗰個盧國沾演唱會你唔邀請阿龍婷啊？咁樣係咪即係唔方便啊？或者點樣？咁佢就話唔係，咁我哋冇聯絡啦。咁啊，但係咧佢仲有一句咧就話咗話其實我呢件事咧放低咗。咁我覺得好奇怪，點解佢用話放低呢個字眼去形容咧？咁如果冇呢回事嘅，咁你應該話其實即係呢件事冇呢回事嘅，咁我都冇乜點理會啦。但佢話放低喎，咁啊真係我覺得就真係唔知係佢背後即係嗰個諗法係點樣啦。佢講放低就比較特別啲，我覺得就咁即係等於當初佢回應呢件事嘅時間即係佢用 Hello Kiss 去講，就唔係話冇。咁樣真係，我覺得真係有啲靠害喎，真係唔知點解唔係好明，大家即係自己諗下，究竟點解咁樣講啊？咁我講呢件事就冇惡意嘅，不過即係純粹係講下我個人嘅感覺啦。咁阿龍小姐最近即係喺嗰個鄧麗君紀念演唱會之後咧，咁暫時呢段時間咧就比較即係睇落嚟好似未有咩新嘅動向啦，咁即係可能我哋未知啫。咁因為即係之前去湖南拍咗嗰個旅遊特輯，即係嗰個綜藝節目咧，仲未放喎，咁唔知幾時開始啦。咁佢嗰首片尾曲咧，亦都係小松老師嘅作品嚟嘅，咁但係亦都即係未見到無線嗰邊咧，即係有播出嚟，咁只係有啲網友咁剪輯咗嗰啲宣傳片入邊嘅少少，即係單幾句咁即係成首歌係點咧？咁我哋都仲未聽到。咁講開又講咁阿龍小姐就有首自己歌啦，都係小松老師嘅作品但係我覺得即係好似無線電視嗰個宣傳嗰方面咧，亦都唔係話做得好足夠即係一路落嚟都見到龍小姐即係同啲歌迷咁就係即係去爭嗰個流量啦，即係而家就話個點擊率咧去到即係超過咗50萬，希望即係嗰個點擊嘅數字節節上升啦。但係就即係亦都有一位即係 KOL 嗰個魚頭豆角即係話而家呢首歌咧即係上到去 YouTube 嘅榜上面咧16位咧就即係冇再增長啦咁樣我覺得呢首歌都係比較即係慢熱襟聽嗰啲嚟嘅，未必一時間咧即刻可以即係上到好高位，即係要慢慢睇下點啦另外咧就好似6月6號阿龍小姐又會有一個中國好聲音嘅咩321嘅 live 直播好似係 TMG 搞嘅，即係中一咧就有阿龍小姐啦、李佳啦、顏志恒啦，中二咧就顏米高古卓文譚輝智安希雅同埋嗰位另外一位我唔記得係邊位啦即係嗰位好似係做主持嘅，即管即係大家留意下即係睇下到時嗰個直播有啲咩睇啦。暫時講到呢度有咩其他新鮮消息嘅咧？大家再討論。多謝各位收聽收睇，拜拜。